好啊，劉教授蔡先生、趙先生、風林兄同埋我哋嘅許老師各位朋友，大家好。呢個第一部分嘅開始咧，我就想講兩三樣嘢嘅啫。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潮汕文化協會。咁呢度大部分咧，我諗都係咧有興趣或者係參加過我哋潮汕文化協會嘅各種活動嘅朋友啦，包括我哋潮州話班啦，同埋其他各種嘅興趣班同埋交流班。咁潮汕文化協會我哋成立咧就係一班好有心嘅，即係我哋自己喺嘅潮汕嘅兄弟嚇。咁今日就有好多有幾位都即係唔可以嚟到啦。我哋有蔡少偉先生，同埋有鄭敬海兩位副主席，仲有我哋另外嘅副主席有楊代思咁就有好多位嘅，我就介紹唔晒。咁因為大家咧都喺我哋嘅各個潮屬嘅會裏面咧都做好多嘢，咁亦都咧係去即係自己身體力行，同埋透過啲活動咧推廣我哋潮汕嘅文化。咁所以咧我哋就凝聚埋一齊咧，就設立咗一個潮汕文化協會。咁個潮汕文化協會咧，其實個地方咧就好開心咧，得到我哋潮州會館咧就租俾我哋咧，就喺呢一個大廈嘅7樓。咁我哋今日同呢個講座一齊舉行嘅僑批嘅展覽咧，亦都係喺下邊7樓。咁有一部分朋友已經喺下邊睇完上嚟，一陣間完咗之後咧，亦都可以落翻去7樓。咁我哋協會咧就希望咧，其實就唔係因為淨係得個協會去推廣潮汕文化其實我哋好多嘅，譬如我哋潮屬社團總會潮州商會其實我哋好多咧嘅潮屬嘅我哋嘅組織咧，其實都大家一齊都推動潮汕文化。不過有呢個會嘅成立咧，我哋希望能夠凝聚大家嘅力量，同埋係真係恆常咁喺度做緊推動潮汕文化嘅工作。因為其他嘅會咧，可能都係唔係話咁多資源咧，係專係做呢件事，所以咧就喺唔同嘅時間咧舉辦唔同嘅活動去推動。但係我哋潮汕文化協會咧，有許伯堅老師喺度咧，佢基本上全部喺晒下邊7樓，定期有潮州話班、各種嘅興趣班，同埋咧亦都定期咧係帶領一啲即係一個團咧，去翻去潮汕地方咧，係去感受潮汕嘅文化，做啲交流咁樣嘅。咁所以喺呢度第一部分咧，我就介紹下俾大家知道咧呢個潮汕文化協會，亦都希望大家咧係多啲支持我哋，同埋參加我哋嘅活動。咁第二部分咧就係我哋點解要去舉辦呢個潮批嘅展覽咧？咁大家知道咧，就係潮州人咧就好特別嘅，潮汕人好特別嘅。我哋咧成日都話咧，即係我哋國內一個潮汕，但係喺海外亦都有另外一個潮汕。個原因咧就係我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僑鄉，我哋幾乎有同我哋喺內地嘅潮汕嘅人口差唔多嘅人咧，分散喺全球好多唔同嘅地方。咁所以咧一個咁重要嘅僑鄉咧，僑批係我哋即係潮汕人嘅所謂海洋文化嘅一個好具體嘅一個表現。我哋其實潮汕嘅文化咧係幾百年來咧係同我哋分佈喺全球好多唔同地區嘅我哋自己嘅潮汕人咧好多互動。咁我哋嘅文化傳咗出去，而都有好多嘅文化咧，我哋受到海外嘅影響嘅。咁所以當我哋講潮汕文化嗰陣咧，海洋文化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
嘅一部分。我自己咧最為食嘅，所以我成日喺度睇緊啲即係飲食都係嘅。我哋有好多嘅嘅食品咧，或者飲食嘅文化傳播咗去第度，譬如話我哋嘅粿條咁樣去到第啲地方就叫做粿條貴刁等等。但係調轉咧，我哋其實好多食緊嘅嘢咧，都係喺東南亞傳翻嚟嘅我哋譬如要嚟炒呢個薄殼嘅呢個，我哋叫做劍木橫，但係人哋就叫做即係 Thai basil， 即係九層塔好多名嘅。其實我哋都知道呢啲咧，就喺東南亞傳翻嚟。咁呢個只係一個好少嘅例子，仲有好多。咁我哋同即係南洋嘅文化好多嘅交流。咁蕎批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展現到我哋即係我哋嘅歷史即係點樣我哋即係潮州人點樣移民出去，然後咧係移咗民出去嘅係點樣照顧翻我哋鄉下，同埋同我哋鄉下即係溝通翻。咁最近大家亦都知道有一套好突然間好出名、好紅嘅戲，叫《劫阿媽嘅情書》即係俾阿嫲嘅情書。咁呢個咧，亦都我而家就唔會講好多啦，因為我哋一陣間可能仲有機會再講。咁其實就係講緊即係點樣一個係僑居喺第啲國家東南亞嘅我哋嘅鄉親係點樣用蕎批去同我哋喺翻鄉下嘅親人咧去溝通，同埋咧呢個蕎批亦都有雙重意義嘅，因為佢要寄翻啲錢翻嚟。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想辦呢個蕎批展覽同埋一個講座嘅一個目標。等我哋咧透過呢個講座同呢個展覽咧，更加能夠透視到我哋嘅呢個海洋文化嘅各種片面。咁我今日喺呢一部分我唔講咁多啦咁一陣間咧有機會咧就聽阿劉教授嘅分享，同埋我亦都一陣間咧自己做少少另外嘅分享多謝大家先。我哋高聲咁話過我哋跟住咧就請蔡志明先生我哋有個感謝狀俾先生。咁呢度咧就特別感謝我哋汕頭嘅蕎批研習研學社。咁就因為你如果一陣間落去睇，你就會睇到好多好珍貴嘅真實嘅嗰啲蕎批咧拎咗嚟，就同我哋分享。咁所以喺特別咧就向蔡先生表示謝意。多謝蔡先生，多謝。好啦，咁請高醫生就落翻去就座。咁咧跟住落嚟咧就俾大家睇條片。咦，原來有個老友坐喺度，洪會長。好，俾大家睇條片，因為呢條片最近好紅嘅好多人都喺度等緊佢嚟香港。咁我哋同嗰個製作團隊咧都傾過。佢哋努力緊，希望可以快啲喺香港可以睇到同埋可以快啲喺香港睇到佢哋。今日宣傳片嘅啫，少少嘅啫，吊引。就係呢封啦，就係呢封啦超過23年嘅時候，嘅香港先可以見到。媽講嘢俾我食，研究10個年代佢話。我應該有40年冇人有。哇，棒棒啊！好嘞。Kalau cuma kita bilang macam itu kamu. Begitu kamu.
如果係阿明哥，佢有學過啦。會有反開。要尊敬的看感情前面對การให้ความนี้行動念路。即係點嘢啊！即係點嘢啊！嚇，唔係依座會係點嘢啊！嚇，點嘢啊！嚇，嗰啲頭先啲潮陽音啊！水同多好啊！送酸水啲咯。係啊，呢啲點嘢啊！真係。係啊，我哋潮州啲音都唔係好同，潮安啲音都唔係好同。呢句又潮安喎。哦，好。哇！頭先有冇睇到畫貝啊？畫貝啊，成貝啊前2日嘅票房好似去到7000幾萬，咁咧而家咧估9000啦，而家啊，因為破億啦嚇，咁啊加埋香港呢站一定係破億嘅嚇。好啦，咁咧大家等唔係，你哋可以去深圳睇嘅嚇，但係如果唔係咧就等佢哋嚟香港啦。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請鄭苗苗館長上嚟分享下佢哋潮汕潮批研學基地嗰啲係原音做緊啲乜嘢潮批嘅努力推廣工作。但係佢嚟香港會點喎？唔該曬。即係佢喺內地應該係原音嘅，係嘛？咁你配字就得㗎啦，其實唔需要。我咩啊？我是咩啊？呢個呢個好咩？值得探索。係啊，呢套。睇下。尊敬嘅高永文醫生、劉志鵬教授、許伯堅老師、各位來賓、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我哋歡聚喺呢座具有100年歷史嘅香港潮州會館，一齊為呢個僑批展揭幕。我係潮汕僑批研學基地嘅負責人，我同僑批相伴多年。今日見到咁多朋友鍾情呢啲跨越山海嘅家書，我覺得好欣慰，亦都好感動。我哋嘅潮汕僑批研學基地咧，多年嚟一直專注僑批嘅保護、收藏同埋研究。依家館擁有僑批文物超6萬幾件，係國內僑批收藏規模最大、體系最完整、研究價值最高嘅基地之一。我熱情歡迎海內外中外僑批文物、熱愛僑批文化嘅朋友嚟到我館參觀、指導、交流、研討。我哋亦願意將部分長板呢分享出讓俾有關機構或者個人愛好者收藏研究，令每一封僑批都可以體驗到佢特有嘅價值。喺今年嘅4月1號呢，亦都喺呢度，許伯堅老師喺汕頭邀請咗年過80嘅僑批專家，曾經為習近平主席現場介紹過僑批文化嘅林慶熙老師舉辦僑批專題講座。當日呢，各界學者、研究員、愛好者對僑批文化嘅熱情呢，更加堅定咗我辦好今次展覽嘅決心。8年之前，香港就係僑批流轉嘅中轉站，一代又一代潮汕人告別家鄉，遠赴南洋及世界各地。通過香港呢，將寫滿牽掛嘅家書同前人寄返家鄉。一紙僑批輾轉香港，寫滿咗過婚人、過漢恩嘅離愁別緒。呢次展覽，我將呢啲漂泊多年嘅故事帶返香港。呢份屬於華僑嘅集體記憶重返起點，溫暖我哋每一個人。我深信香港係我哋僑批文化出去嘅第一站，亦都係最深情嘅一站。同時，我更加期望以今次展覽作為新嘅起點，依靠香港國際金融中心、文化交流中心、僑胞齊聚中心嘅獨特優勢，堅守活化傳承多元傳播嘅初心，
令橋批由塵封嘅文物變成有歷史厚度、文化溫度、情感深度、傳播廣度嘅國際文化 IP， 令呢份世界記憶遺產俾更多人見到、讀懂同埋珍藏。未來幾週，我哋除咗精心挑選嘅橋批展品之外，仲準備咗橋批修復體驗、手寫橋批等工作坊，同埋專業細緻嘅導賞講解。我真心誠意邀請各位來賓不妨放慢腳步，一齊體會先人艱苦拼搏、牽掛心情同守望。即係頭先講過有部電影話《給阿媽的情書》，給阿媽情書，呢即係喺內地播咯，打動咗無數觀眾。呢啲泛黃殘舊嘅紙張，從來講嘅都係最真嘅説話，係阿公寫俾阿媽隔住山海嘅真愛，係父親寫俾兒女嘅殷殷期望，係海外遊子寫俾父母親嘅日夜思念。我相信今次展覽嘅家書都可以有咁樣直達人心嘅溫度，令每一位嚟睇嘅朋友都可以讀懂橋批入邊嘅家國情懷、人間真愛。最後，我再次衷心感謝高醫生、劉教授嘅全程傾情分享同埋全力支持。多謝潮州商會潮汕文化協會嘅全力支持，更加要多謝為今次費盡心思嘅許伯堅老師，多謝為展覽支持同付出嘅各位朋友同工作人員，預祝今次嘅展覽圓滿成功，多謝大家。多謝楊楊啊！成日都唔記得，我哋今次呢個展覽咧，潮州商會都係一個主辦嘅機構嚟㗎。好，跟住咧落嚟，我哋要做一個簡單又隆重嘅開幕儀式啦。咁我哋要請3位嘅主禮嘉賓，劉教授、高醫生同埋蔡先生上嚟。咁我哋呢度咧係一封橋批嚟嘅，咁咧一封橋批咧右上角就係收信嘅地址，中間咧就係邊個收啦，然後右邊咧就係聽指示啊！右邊咧就係寄幾多錢喺邊度寄翻嚟嘅。好，咁咧我哋嗰啲內容咧。剩翻少少要補上去嘅。係啦。第一、第二，蔡先生話第三。好啦。好，咁我哋首先咧就請劉教授將個地址貼上去。係啦。好，然後高醫生寄俾邊位？寄翻屋企嘅。我哋啲橋批咧唔使寫名㗎。淨係寄俾屋企慈親大人。好，然後請蔡先生代咁張有個如意章，平安如意。好，3位影張相。好，然後咧我哋請問阿東哥，我哋嘅橋批專家一齊上嚟影張相，風感稱。好，我哋影張相嚇。馬照祥會長。馬會長。馬會長。係喎，仲有苗苗。苗苗上嚟啦，小華兄。跟住藍先生。喂，難得啊，馬會長真係咁支持。我唔中意要拉我上台。要，咩會啫？好。馬會長，你呢度。企埋啲。唔使，我哋有咁多個代表，唔使我啦。
蘇先。好啦，咁我哋差唔多，就請高醫生同埋劉教授留步，其他嘅嘉賓好好好嘅離座。唉呀，多謝你啫！你俾我哋發現，你俾我哋發現咗，你真係想走真係。好啦，我哋做咩？有咩特別任務咧？仲有個頒贈儀式，係佢兩位其實唔知嘅，我哋秘密嚟嘅。大家見唔見到我身上呢件衫？好靚，係我哋嘅會服嚟嘅。咁啊，劉教授咧，垂青竟然話中意我哋呢件衫，同我攞，咁我哋就請阿高醫生，我哋嘅主席，將件衫。係啦。哇！咪應該拎出嚟啦！係。哇！呢個喂，得我呢個。出事代表。影先啊！出事代表嚟呢個。呢個。買。係就埋啦。佢一陣演講嘅時候會着嘅。一陣間先啦，多謝。好，跟住仲有啊，我哋潮汕有位學者阿黃挺教授。黃教授啊。套潮州史，呢套潮州史咧，就係佢寫咗10幾年㗎啦。正。咁我咧亦都借呢度借翻經文啦。黃教授著嘅，咁啊仲有姚公嘅姚中嘅題字嘅。冇錯。哎呀，呢套。話呢個一定要喎，我嗰套喺邊啊？我預咗你會咁講㗎啦。你主人家送俾客人先啊嘛。劉教授呢套係粗嘢嚟嘅。哦，粗嘢。你嗰套咧，黃挺教授簽咗名。佢嚟緊喺度。寄緊翻嚟。好，咁我哋個儀式就完成。好，多謝。跟住就請阿高醫生你分享啦。好。好，你請你落翻去。嗱，你唔好落台，你有排做㗎。我哋啲立法會議員唔可以隨便講落台㗎。省啦。好，嗱，我做一個少少嘅分享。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同事準備咗啲，即係同潮汕團批有關嘅啲資料咧。咁只係同大家介紹下嘅啫。好，咁就即係潮州人過去即係去移民或者去出邊工作咧，即係主要講東南亞先啦嚇。我哋就叫過去嚇，因為所有離開我哋國家嘅地方咧，都係叫翻㗎啦嚇，過去。咁佢嗰陣時咧就話啊，咁啊好慘㗎啦，都係點解要過去咧？咁通常都係第一件事都係講緊即係生活過唔到啦，咁所以過去嘅嚇。第二張嗱，咁當然咧，我哋潮州人係有份，即係其實唔係淨係潮州人啦，我哋國家嘅移民海外嘅歷史咧，其實都好長嘅。大家都會知道，可能阿教授再清楚啲啦。其實唐宋開始，其實我哋同海外通商，其實就已經好多㗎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唔係開始，不過咧。大家會知道咧，去到清朝嗰之後咧，係特別比較多啲嘅，尤其是潮州人咧比較多啲嘅。因為好啦，呢度就係講緊即係主要嘅原因。嗱，咁我哋潮州嘅地方嘅地理嘅位置咧，大家都會好清楚。因為我哋個位置咧喺廣東省喺粵東，其實粵東咧就同珠三角咧就好唔同嘅。珠三角咧，我哋大家都會叫做魚米之鄉，咁所以廣東省大部分嘅人口咧都係喺珠三角，而珠三角咧即係可以話沃野千里。但係潮州嘅地方咧，其實我哋嗰邊嘅地方，我哋地理上形容佢係丘陵地帶，其實就唔係好平。我哋有幾條河，我哋有韓江、有榕江、有練江，但係其實加埋埋咧都唔係一個同珠三角冇得比嘅。咁所以我哋就唔會話喺嗰個地方咧話哇種到好多米啊，都種米，不過唔會好似呢邊咁多。
所以咧，其實咧就係糧食不足，尤其是喺明朝之後咧，當經濟即係好咗之後咧，人口又多，人口多咧，你嘅糧食咧就唔夠嘅，呢個其中一個。咁所以據我掌握到嘅資料咧就係到尤其是清朝咧，其實原本咧係有海禁嘅，咁但係後來因為冇辦法啦，即係糧食唔夠，咁你都唔想作反嘅啲人係嘛？咁所以咧滿清政府咧都被逼打開海禁，甚至去鼓勵咧沿海地區嘅人，包括潮汕地區嘅人咧，去出外。咁啊出外其中一個咧就去泰國，泰國米多啊嘛。咁啊另外當然咧亦都有第二啲嘅因素，譬如天災啊、自然啊咁樣。咁而我哋潮州咧亦都係比較喺海邊啊，我哋其實好多嘅海港啊、張林港啊點樣樣多，咁所以咧就喺度坐紅頭船出去咧就比較方便啊。好，咁樣咧就呢啲就係我哋成日講，其實唔係講笑嘅，真係嘅，因為你出去打工或者出到去先至揾工做咧，其實你真係身無長物嘅。咁你要坐船，你要坐好耐嘅，咁所以咧就帶定一啲即係可以食得嘅嘢啊，同埋一啲衞生或者飲食要用嘅工具咁樣。咁所以我哋成日呢啲咧，我諗啊許老師講就會講得即係好傳神好多啦嚇。咁好啦，咁我哋呢個咁嘅方程式咧，亦都唔係淨係潮州人係咁嘅。我諗我哋去到第度移民咧，初去嗰陣咧，其實都多數都係做一啲即係體力勞動嘅工作嘅。咁當然潮州人同廣東珠三角嘅人咧，去移民咧，其實又有啲唔同，少少唔同嘅歷史。雖然你去到都係做啲好苦嘅工，但係大家會知道咧，如果係廣府人咧，好多故事係講緊賣豬仔嘅。講緊賣豬仔啊，賣去邊度咧？賣去美加。起鐵路都有嘅，咁啊潮州人咧就呢個就冇咁強呢方面嘅描述嘅。我哋嘅描述咧多數就去南洋，去南洋咧就去做苦力，然後就慢慢咧或者係去做種橡膠，咁然後慢慢咧做小生意，慢慢咧就係去發展。咁啊有一部分人咧就會致富嘅，咁啊唔係所有人啦。頭先許老師喺下邊同我講一個故事，話有一個寄橋批翻去鄉下，咁咧開頭咧就寄幾多錢啊？唔係最初啊？最初寄幾百蚊，跟住咧過咗唔係好耐咧就寄幾萬蚊，跟住再過耐啲又幾百萬，咁我話咦咁呢個咁快？咁快就發？我哋典型唔係咁樣嘅喎，典型你都係捱成世人1-20年先發㗎嘛，原來唔係，原來係當時民國中國打仗嗰陣咧個通脹，所以嗰啲錢幣貨幣貶值。繼續嗱呢度咧啲數目我都考據唔到，不過咧真係都幾多嘅。去到即係泰國咧，你尤其是喺曼谷好多地方咧，你講潮州話都得嘅啊。咁所以咧，我哋去移民去東南亞特別泰國咧係比較多嘅。如果喺馬來西亞咧，咁我哋就唔夠福建人咁多嘅啊，或者客家人都多嘅。但係咧泰國就唔使講啦，就係我哋最多。所以我同我頭先講嘅去做米咧都好有關係。我哋嘅好多商會裏面啲朋友咧，個家族咧都喺泰國做米啊，係咪差唔多啊？其實跟住泰國咧有一段輝煌嘅歷史，就係咧就係我哋呢個鄭王咁啊，因為當時咧泰國就俾緬甸入侵，鄭王咧就率領即係去趕走咗啲緬甸人，咁所以咧曾經做過泰王。咁呢個鄭王咧據歷史嘅記載咧都係潮汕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可以證實咧反證翻潮州人咧，即係嗰個喺泰國嘅地位都幾高。好啊，差唔多啦。咁我咧就講多幾句。
嗱頭先咧，大家都知道叫阿媽嘅情書嚇，呢套戲我哋大家都等緊睇，我都未睇。咁咧就我都唔想講晒出嚟，因為我亦都未有資格。不過據我所掌握咧，就呢一個即係呢個叫咩名話？個主角啊，嗰個係朝陽嘅嚇木生係呢個叫木生嘅男主角咧，結咗婚冇耐，跟住就出咗去過番。去咗過番之後咧，就要寄條批翻去俾佢老婆。咁但係咧，咁佢就持續咗呢樣嘢咧，就幾廿年㗎啦。所以咧，當呢個老婆都變咗阿媽。咁而家就係講緊佢個孫咧就幫佢阿媽去泰國去泰國想揾翻即係阿公嚇，點知就揾咗啲好意外嘅情況。咁咧呢個情況咧就咁，佢都係慘嘅，因為我相信呢個阿公咧就出咗事嘅，健康啦，因為第啲原因就唔知。但係有個好仗義嘅朋友或者寫批嘅人咧，就幫佢繼續做呢件事。我諗呢啲事咧都唔少啊！我哋諗下，我哋出去過番去揾食，其實係咪個個都咁順風順水咧？未必啦。咁但係中間出咗事點樣咧？咁呢個我諗只係其中一個故事咯，就繼續代佢寫翻嚟。咁就以為咧阿公仲喺度，去揾佢，因為揾唔到。嗱，我自己都有個 story， 我呢個 story 係真嘅，仲慘過佢。就係因為點解咧？我媽咪嘅媽咪，咁即係都係阿媽。阿媽。咁我阿媽咪咧姓高嘅，咁所以我媽咪就叫佢阿媽做嗰班嚇。咁樣咧就年青嗰陣咧，女人都過番嘅喎，唔係淨係男人過番喎。嗰個女人過番就唔係做咕喱，就係做打工，即係家庭嘅傭工。咁我呢個阿媽咧，就真係都係過去打工，不過佢咧就應該係去新加坡打工。咁但係跟住咧又係啦，咁我媽咪咧就等佢啲批翻嚟啦，等下冇咗，咁就石沉大海，冇人替佢寫翻嚟啊，所以佢一直冇。咁一直冇咧，到我大咗懂事之後咧，我媽咪先同我講翻呢樣嘢。但係我個 story 就冇咁 happy ending 嘅，我真係過去咧，喺90年代同埋2000年代咧，我曾經做過國際潮青聯合會嘅會長咧，咁我於是乎咧就帶隊去訪問星馬。去訪問星馬嗰陣咧，我自己真係咧抽咗1-2日咧，就周圍即係揾一啲線索咧，即係最後知道嘅地址啊，或者邊個區咧。咁真去揾當地嘅一啲朋友咧，即係都係潮州會館嘅朋友咧，幫我去調查我阿媽嘅消息，但係都係調查唔到嘅。咁所以呢啲咁樣嘅失落咗嘅人啊，失落咗嘅故事咧，我相信喺潮汕人嘅即係去過番嘅歷史裏面咧，都係唔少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體驗啦。但係咧，我就好可惜咧，我連我阿媽嘅一封配留低我都冇，因為我做記錄好差嘅，亦都唔識得咧。當時細個即刻問我阿媽：喂，你快啲俾封我保留做歷史。冇啊，又冇做呢樣嘢，所以我連一封都冇。所以我一陣間都要落去下邊咧，即係睇下嗰啲配係點樣嘅。我就分享咁多，咁啊都係要聽下教授講嗰啲先至係真正嘅學術嚇。多謝大家。多謝我先生。好嘢。好啦，咁啊，高醫生分享完咧，跟住我哋就正式就請劉教授。呢個時間就交俾劉教授啦。好。你係想嚟要換翻件褸啊？唔使啊？梗係最好啦。最好啦！我哋更下衣先。哇！着翻件戲服先。好，睇到得。
我事後你咁跟得啊，好。哦，使唔使用呢個啊？仲要喎，要用呢個，咁啊，得唔得啊？你幫我撳啦，好嘛？我哋互動下。好，都咁先。哦。高醫生、蔡總，仲有苗苗嚇，咁啊許老師，咁啊各位我哋叫鄉里人係嘛？咁仲有又唔係鄉里啊？係有鄉里唔係鄉里咧，仲有啲即係我哋嘅其他嘅朋友，今日好高興啦，喺度可以正正式式俾我咧就班門弄斧。其實你一班門弄下斧咧，其實都唔係容易嘅，你都要攞個籌先可以去排到隊。咁啊喺咁多位即係專家面前咧就弄下斧。咁啊當然都唔可以話乜嘢都冇嘅，咁我都係有啲淵源嘅，我都係戒健單嚟嘅，我係揭陽係嘛。咁就不過屋企就冇呢樣嘢，我記得先父咧就得我嚟處理就同我講咧，我阿爺咧就喺暹羅，即係其實喺揭陽咧好早就出咗嚟嘅，即係打仗啊，所以日本侵華係一個好大嘅歷史節點，佢哋即係我爸爸就走咗出嚟啦，咁去澳門，咁啊然後嚟咗香港。重點係佢嚟咗香港冇幾耐咧，我阿爺就翻嚟喎，喺暹羅翻咗嚟咯。咁所以我屋企就冇呢啲，印象中冇呢啲僑批嘅。咁不過就記得有個暹羅嘅淵源，咁亦都知道嗰度有啲親戚嘅。但係因為就冇乜點來往，所以我後來咧，我有一段時間每年都去幾次曼谷啊，咁因為我有一個好好嘅朋友，佢咧其實佢係潮陽人嚟嘅，做咗咁中學嘅同學，咁喺嗰度開廠，咁即係移民過去，咁就變咗咁樣同暹羅嘅關係咧。比較遺憾就係我雖然着住呢件咁樣嘅嘅戰衣咧，但係咧實際上咧我就係即係唔知點講，我呢個格件單咧就好似 A 貨咁樣嘅，因為咧頭先入嚟咧就有大半時間我唔係好知道高醫生許老師蔡總啊幾位嘅傾緊啲乜嘢，咁大概收尾大概知許老師講乜嘅。有個情況咧就係許老師成日想我跟佢學潮州話。我梗係非常之樂意同埋高興咧，但係佢有一個條件係好辣嘅，辣到我咧係唔敢咧立亂去報名嘅，就係唔準缺課。喂，而家我真係冇辦法啫喎！我頭先嚟緊呢個路程咧，就有人話喂 send 個短信嚟，你到咗未啊？我睇咦呢個唔好似唔係許老師嚟㗎，係第二檔。即係我今日咧應該係有一團咧出發去屯門啦。就係去劉春祥烈士嗰度咧，就係去自製嘅。咁佢哋可能記錯咗，我參加咗，其實我冇參加，因為要嚟呢度講僑批。咁所以咧就好難話唔缺課。嗱事不宜遲，我哋今日講下呢個翻個題目先。僑批與全球潮人網絡嘅建立，咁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呢度裏邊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即係呢個網絡嘅建立咧，中間係錢嚟嘅。一定係呢樣嘢㗎啦。嗱，如果你淨係寫封信翻嚟問候下係嘛，咁我又寫一封信問候下你嘅，咁問候幾次之後就唔使再問候㗎啦，係嘛？但係咧寄錢就唔同啦，錢係令到成件事咧就變得係相當之立體，同埋係嗰個可持續發展係可以一路走落去。好，下一張。咁我先睇睇個歷史起源同埋制度嘅演進先啦，好嘛？嗱，呢度即係我哋班門弄斧都要弄得比較似樣嘅嚇。好嗱，好多字啊，唔好意思。嗱，呢個僑批起源咧，其實係末清初之間咧，就我哋向南洋移民嘅嗰批嘅我哋啲前輩開始嘅。咁你知道咧，頭先阿高醫生交代我要講移民嘅歷史咧，其實就中國即係中國人永遠都係由北向南走嘅。係而家我哋調轉頭走去北京啫，係嘛？咁冇辦法，而家因為嗰度就係你唔去唔得嘅。
向南走，咁香港係尾站咁滯㗎啦，即係見到香港咧就係最後一忽陸地，再落去咧就出海。咁出海咧就好得意嘅，咁最初當然唔知去邊啦，整下咧就邊個去咗邊度咧，就開始就招呼啲即係同鄉咧就去嗰個地方啦。於是大致上我哋印象就係菲律賓係福建人多啦，係咪啊？泰國就潮州人多啦，潮汕人多啦。然後咧中間有個馬來西亞加埋新加坡咧，就幾種人都有，睇下邊個位置咧。咁我印象中咧新加坡啲潮州菜都係好正宗嘅，咁即係有好正宗嘅潮州人喺度。但係福建啲朋友話俾我聽，佢哋新加坡啲福建菜又好正宗嘅，咁即係福建人都好犀利啦。客家人又話俾我聽，因為嗰度咧好勁嘅客家人，亦都係真嘅。咁所以頭先阿高醫生都講咗呢啲咁嘅地方咧，潮州客家、福建都喺晒度。咁咧，我哋今日講嗰個咧，就係因為又係明末清初啦，就戰亂啦、人口壓力啦、土地兼併。嗱，呢人口係一個我哋嘅問題嚟嘅。咁直至到而家咧，我哋先至將呢個人口問題咧就逆轉咗，就變成另一個人口問題，就係人口不足嘅問題。以往咧就人口多得滯，咁喺嗰個年代多得滯就點啊？即係冇飯食咯。於是潮州人係中常食咩啊？隻妹係嘛？食粥佢哋，所以食粥食飯就其實冇得睇嘅。我哋潮州人係食粥嘅啫，冇得傾。咁食飯有得食魚飯咯，咁嗰啲又唔同唔同嘅層次。咁於是咧，你睇到係其實福建、廣東就東南啊，東南我哋其實講緊成日都講閩潮一家。你睇翻嗰用嘅，大家用嘅語言啦，都係閩南語系咧，就睇得到其實係一個地域裏邊只不過咧係行政上我哋即係界開晒佢咁。咁因此大規模咧向東南啦，東南亞移民啦。咁潮州府點解我哋叫潮州人咧？因為成個地域咧係潮州變成一個府，咁府就係睇晒咁多個縣啦，汕頭、澄海、潮陽、揭陽，咁就一路向南走。咁頭先阿高醫生講咗啦，最初都係做啲粗活啦、咕喱啦咁啊。咁我做咗少少嘅研究，就調查咗陳智思嘅成個家屋企嘅，咁即係包括佢阿爺啦、陳弼臣啦，佢阿爺個爸爸啦咁樣。其實由佢阿爺嘅爸爸開始，即係佢4代人啦到而家咁講。咁陳弼臣個爸爸就係最早，就係都係冇咁早啦，都係晚清啦嗰啲即係年代咧，就民初咁樣開始向潮州唔係向暹羅走。最初就喺碼頭做嘢。結果咦揾到食喎，不如嗌埋阿仔嚟咧。阿仔話：咦都係揾到食喎。咁就諗下咦唔對路喎。如果咁樣即係代代相傳去做咕喱都唔掂㗎咁，不如就咦有啲小生意嗱。所以而家香港先惡搞就係你冇小生意做啦，所以年輕人咧就個個坐晒喺度咧就擔天望地。好啦，咁咧去到咧就係就係頭先講啦。喂，你做啲即係咕喱又好，小生意又好，大啲生意又好，咁中國人係咁樣嘅，出去咧死慳死抵點啊？寄錢翻屋企，寄錢翻屋企咧就所有地方嘅移民都一樣㗎啦，都唔會錯㗎啦。咁等於我哋即係移民去香港嗰啲，有一個年代大家都仲記得，我哋唔單止寄錢啦，乜都寄啲嘅油啊，總之即係衣服啊，有嘢可以寄翻去就寄翻去啦好啦，咁於是咧。隨住呢一個咁樣嘅喺海外揾到食，然後咧將啲即係經濟成果轉移翻鄉下嘅活動嗰度咧，應運而生嘅就係批局批局嗱，批其實寫係信嚟嘅，就係呢個處理呢啲信嘅一啲民間嘅組織就出現咗。咁呢度你可以將佢哋咧同後來嘅，譬如大家熟知嘅錢莊啦咁樣或者嗰啲會館啦咁各等咧係黐埋一齊講都得嘅咁呢個批局咧係嗱，呢批局咧就最早我哋其實可以即係去到道光年間嘅，如果講錯咧就專家就糾正一下。
大概係1821至1850左右咧，就最早出現咗。咁所以咧，其實批局呢樣嘢咧就唔係話真係好早就出現。咁亦都可以睇到話，即係如果我哋當係明末清初係一個比較大規模嘅移民潮咧，其實都經歷過即係200年嘅努力咧，咁咧然後咧就即係先形成咗一啲具規模嘅咁亦都係經常發生嘅就係華僑，我哋嘅潮汕華僑咧就將佢哋嘅即係辛勞嘅所得咧係叫做經常咁樣係送翻去鄉下咁啦。咁於是咧就當時咧就喺新加坡啦，即係呢個咧叻啦馬來西亞等地嘅潮州商人開始做啲信局，咁代收華僑嘅信件同埋款項，咁然後即係送佢翻去。咁呢個中間咧，高醫生講到中間經過咩？經過香港，所以香港其實好得意。香港喺由即係清代到去，我諗至少係49年前啦，新中國建立之前啦，香港係整個世界華人華僑嘅一個最重要嘅中轉地方嚟嘅咁我自己做嘅另一個研究咧，就係講緊嗰啲賣豬仔賣出去之後百年歸老，咁咧就唔想喺異地然後咧就要原籍安葬嗰啲，即係東華三院做嘅呢一個咁巨型嘅事業，就係經過香港。咁嗰個係即係一件啦，咁呢啲都係嘅，呢啲都係嘅。咁呢種方式咧係發自民間啦，就因為手續簡便、收費低廉、服務周到，呢個都係真嘅。咁咧就迅速喺華僑社會裏邊咧普及啦。咁點解會即係可靠咧？其實都係講個信字啫。因為當時喺譬如油賣豬仔又好，或者再早期啲喺出邊落咗腳嘅華僑咧，咁佢哋咧大致上咧就會係形成一個叫做喺海外即係去照顧同鄉嘅一啲咁樣嘅僑胞嘅一個基地啊。咁所以裏邊咧就必然有一樣嘢就係話佢哋係要好端正咁樣去做事，同埋要真係令到啲僑胞係信任嘅咁樣。咁嗱嗰個咧就好多時呢啲僑批局咧就係家族式經營啦，就有明顯嘅地緣同埋血緣嘅特徵嘅即係譬如佢可能係講緊譬如係澄海咁樣，咁係呢個地域嘅，咁裏邊咧有某家咁樣，即係陳家咁，佢哋自己會呢個家族咧就會經營一個咁樣嘅僑批局咁當然背後當然係有經濟實力啦，即係等於你開個錢莊，你冇錢係冇得開嘅你必須有多少嘅即係叫做經濟力量，你先至可以開到錢莊。咁然後咧就喺潮汕家鄉設立分號或者委託代理人，我哋俗稱叫批腳，負責派送。咁所以成件事好簡單，就係喺海外嘅呢啲批局咧，就收咗啲僑民嘅嗰啲信啦，同埋信裏邊夾埋一齊寄嘅錢啦，就集中咗，然後將佢咧通過嗱，今日我哋叫做順豐嘅速遞又好 ，DHL 又好，咩都好啦，其實嗰時發生咗㗎，就都快嘅，即係唔好用而家嘅諗法啦嗰時坐紅頭船嚟香港，再送翻去鄉下咧，都唔係耐嘅即係快同慢係相對嘅，大家記住相對。咁運作流程大致上係點咧？就將呢個華僑咧，將呢個信件同啲款項交俾當地嘅批局啦，就批局開具收據，即係批票。咁咧就跟住批局就按目的地將佢排好佢，即係等於寄信嘅啫。其實去到呢個位仲係寄信嚟嘅。咁然後咧就委託商船或者專門批腳運送翻去啦。咁中間最主要嘅中轉站就係香港啦。然後咧就派去家鄉分號或者批腳按地址咧就派到去收款人手裏邊。最後咧就收款人簽收咗啦，批腳將呢個回執即係回批啦，即係寫翻幾句翻轉頭帶翻去南洋，就交翻俾呢個回款嘅。咁所以咧來一往咧就裏邊係有埋呢個我哋叫做
掛號信嘅嗰種性質啦。你即係特別係雙掛號添，你必須收到信簽埋名，你寫兩句嘢答翻轉頭嘅。咁所以成個過程咧，就你就咁睇咧，都係好大家好明白嘅現代我哋寄信啊都會係咁做嘅一個情況啦。好啦，咁僑批制度嘅鼎盛同衰落，咁大概19世紀末至20世紀30年代咧，就係、是、僑批業嘅黃金時期嚟嘅。嗱，點解係呢個時期咧？其實睇到19世紀末即係清末啦。咁就20世紀嘅30年代，即係日本侵華之前啦。咁呢段時間咧就中國社會係相當之點講咧，即係對於即係一般嘅即係國民嚟講咧，係一個唔容易生活嘅年代即係我哋一定要強調晚清咧，點解我哋會搞到孫中山走出嚟，即係同你搞個革命咧？晚清的確係好惡搞嘅。點惡搞咧？譬如我哋今日呢度在場嘅聽眾朋友啦，觀眾朋友啦，其實喺晚清咧，呢度至少有一半人係冇嘢撈嘅。另一半人咧做啲好即係低層次嘅粗活咁樣。咁於是你睇到有一樣嘢大家值得睇下，就係即係啲歷史照片啊。即係你見得到喺中國留翻落嚟嘅最早期，譬如19世紀後期啦，一路去到民初啦，嗰啲歷史照片裏邊嘅我哋中國人咧，都係衣衫襤褸，好似乞衣咁樣嘅。咁多數都冇鞋着嘅。咁我諗北方會好啲咧，北方天氣冷點都有套棉衣嘅，南方真係好似個個好似乞衣咁樣。咁其實係如實反映當時嘅社會狀況。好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就不如出去啦，出去。所以你話賣豬仔咧，賣係一件事，自己出去又另一件事情嚟嘅。咁所以裏邊咧，至少我哋睇到有幾個地方咧，譬如由福建啦、潮汕啦、廣東呢邊咧就即係四邑嗰邊係多啲嘅。咁高醫生講咗係正確嘅，珠三角地方。即係衣食足就唔使周圍供啦，係嘛？所以嗰度咧就少啲僑民嘅。咁另外北方都有嘅，喺譬如話威海都係一個即係輸出中國勞工嘅一個重要嘅城市。咁嗰度咧就有趣就係，譬如舉例啦根據統計，1930年前後咧，汕頭一地咧就有僑批局300幾家。咁汕頭大家都去過啦，你諗下，如果嗰度有300幾家呢啲僑批局，就算騎樓底咁細個鋪，都係相當之大嘅呢個數目。咁每年處理幾多咧？超過1000萬封嘅僑批，1000萬封。咁呢個數目係超巨型嘅，匯款嘅金額幾億。僑批收入咧成為潮汕地區好多家庭嘅主要來源。有啲縣咧域特別，甚至係佔當地 GDP 嘅60% 以上。咁呢啲全部我哋都係即係近代啲僑批研究得出嚟嘅成果嚟嘅。咁大家可以想像下咧，就係即係翻轉頭去到嗰個年代嘅汕頭咁計啦咁可能嘅即係家家戶戶都係食僑批咁樣生活嘅喎。如果你嗰家係冇僑批，都幾惡搞嘅，咁應該就唔會㗎啦。即係呢個可能我哋下一步要做嘅研究就係翻轉頭睇就究竟係邊啲人冇嘅，係嘛？咩原因冇？好啦，跟住日本侵華，海上交通中斷啦，例政權管制等等啦，僑批業務遭受重創。所以呢個問題咧就嘅嚴重性就係日本仔打到嚟嘅時候咧，唔單止就係即係侵略戰爭帶嚟嘅好多嘅苦難，佢同時係截斷咗好多即係我哋嘅生計變咗我哋就好難話即係繼續咁樣靠食僑批咁樣就生活落去啦。然後咧49年後咧，亦都隨住即係新中國嘅建立咧，好多社會體制都叫做現代化咗啦咁國際形勢轉變啦，咁傳統僑批都俾銀行匯款同埋郵政系統取代。我記得就而家應該冇高醫生係咪？以前可以喺個郵
即係通過郵政系統寄錢嘅，但係嗰個信封咧係要特別嘅，即係唔係普通信封。你普通信封唔入錢落去唔得嘅，你一定要有一個我唔記得咗嗰個叫乜嘢，總之係郵局有得做嘅，你可以入錢落去，咁啊佢幫你寄會收貴啲嘅嚇。好啦，咁啊所以你諗下嗱，我哋係同我哋僑批係講緊一個叫銀行銀匯嘅系統啦，同埋一個即係郵政系統，即係兩件夾埋就係以前嘅僑批啦。嗱，去到20世紀70年代咧，延續100幾年嘅僑批制度，基本上係退出咗歷史舞台啦。咁所以我哋咧今時今日咧就係即係睇翻轉頭，係喺過去一段我諗係至少100幾年前啦，一路曾經係好輝煌嘅一段嘅同我哋即係潮汕地區嘅一般嘅市民息息相關，啲同胞息息相關嘅一個歷史嘅過程就係呢個僑批。好啦，2013年咧，廣東、福建兩省聯合申報僑批檔案成功啦，入選聯合國教科文嘅世界記憶名錄，標誌住個珍貴歷史文獻嘅國際價值得到認可嘅。下張。咁啊，其實喺東華咧，我幫佢搞咗咁多年，我搞咗20幾年啦，義莊，咁啊都儲埋一大堆就呢一類嘅文獻，咁一度想話去申請嘅，但係暫時都未具體有呢個行動。好啦。我講講咧，裏邊咧就係資訊傳播同僑批意義嘅建構嘅網絡。好嗱，其實僑批咧，除咗話報平安啦，係嘛？就寄錢啦咁啊。最簡單好似就係話人在3蚊咁樣，即係人在，因為我仲生存緊。然後咧就寄3蚊翻嚟俾你，咁你最短嘅僑批啦，咁長啲嗰啲又可以複雜啲嘅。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有效嘅資訊傳遞系統。咁包括啲乜嘢咧？裏邊包括匯款嘅金額啦、收款人嘅姓名咧、家庭關係咧、住址咧、日期等等。即係我哋呢個樣板咧，如果你打開佢咧，裏邊有嘅。咁如果睇唔到咧，唔緊要，7樓有嘅，你睇睇咧，裏邊咧就有晒呢啲嘢喺度㗎啦。咁咧就呢啲資訊咧，唔單止係服務呢個匯款啊，或者係即係傳遞呢個家書呢個目的，去構成咗一個龐大嘅社會網絡資料庫。所以呢個僑批咧，如果你今日睇翻轉頭咧，就即係佢唔係淨係講緊一個銀匯系統呢個郵政網絡咁簡單，而係整個喺一個我諗100幾年裏邊咧，點樣去睇潮汕社會發展嘅一個好重要嘅歷史文獻。咁移民第一個移民網絡啦，邊個喺邊嘅時候乜嘢地方佢遷移咗去邊度？咁就係我哋套戲裏面所講嘅，去揾翻阿公係咪？揾佢出嚟，親屬關係、家族成員嘅分佈同聯繫。咁裏邊咧就因為即係傳統家書咧，就裏邊譬如呢個家慈親大人安啟咁啊，即係阿媽啦係嘛？咁呢個關係就係寄信人咧，呢個林大明咧就寄翻俾阿媽咁樣。好啦，咁經濟流向，咁就匯款嘅頻率啦、金額同用途，咁有啲會寫明佢幾多錢俾你做啲乜嘢。同埋你第一呢封個僑批到下一封就爭幾遠咁樣係咪？咁裏邊咧都睇得到，即係唔同嘅叫做家庭啦，或者係即係地域裏邊嘅唔同嘅羣體佢之間嗰個即係來往嘅密度咁裏邊咧就再可以去進一步就睇下，喂呢個出咗去嘅。發僑批嚟嘅呢個華僑呢個僑民究竟佢喺出邊做咗啲乜嘢咧？係嘛？咁我哋估計就係話有環境生活好嘅，梗係記得密啲多啲啦，係嘛？或者嗰個即係用途就可能係唔會咁容易，唔需要界定啦，你咪俾錢你咯，包括你中意點使咯，係嘛？有啲可能就係調轉啦，調轉就係
喂，屋企要做啲乜嘢？我哋起間屋啊，係咪啊？買架車啊，搞呢搞路啊，邊個要交學費啊？咁你寄錢嚟翻嚟等等。好啦，所以呢個係經濟流向，社會變遷。嗱，家庭我行呢邊啦嚇，家鄉同移民居地嘅經濟、政治、文化動態就係我想講嘅。咁包括咧嗱，舉個例子啦，其中一啲典型就係話寫住母親大人膝下，我喺新加坡一切安好，寄翻大洋50，就用嚟咧收錢租屋同埋遞匯學費。父親忌日將此往代為拜祭啊，個仔啊某某叩首。咁呢度咧就將個人喺邊度啦，寫俾邊個啦，寄幾多錢翻去啦，啲錢嚟做乜啦咁樣。咁就同埋交代屋企人幫佢做啲乜嘢咧，齊晒度嚇。咁好多啲重要信息喺度㗎。好，下一個。嗱，另一個咧，除咗即係傳播啲信息咧，都會有個情感傳播同埋文化認同嘅。咁就資訊傳播係僑批嘅一個我哋叫顯性功能，即係你睇得到嘅，係嘛？寫晒出嚟咁。情感傳播就係隱性但係更深層嘅，即係呢個年輕人唔多嚇，年輕人而家就冇呢樣嘢，就攞手機就得㗎啦。即係我哋都，我諗在座都唔少經歷過要寫信同屋企人或者同啲即係關係密切嘅人通訊息嘅嗰啲日子。我都留過學嘅，咁就每日啦喺宿舍又好，住嘅地方都好咧，都會望下信箱嚇。咁有個年代咧就即係當然呢個高醫生都會知咧，嗰啲年代就係我哋打 long 啲啊長途電話，係攞住個鐘嚟攞住睇住手錶嚟打㗎。喂，夠鐘係咁啦，咁啊冚低佢1分鐘講完啦嚇。嗰啲係即係電子僑批係嘛咁樣。咁於是即係呢種情況咧，就同呢個僑批好似嘅，所以你見到咧裏邊咧係嗰個情感傳播，嗰封家書，僑批裏邊除咗錢呢個信息之外，錢呢樣嘢之外，嗰幾隻字係非常緊要。好啦，所以呢個僑批裏邊平安家書，往往係措辭謹慎啦。嗱，一般就係報喜不報憂。唔會話俾屋企人，喂大鑊啦！我又即係冚親頭整斷腳啊，咁樣翻唔到工啊，咁樣嚇，即係唔會咁講嚇，係咪啊？即係嗱，翻落去睇睇嗱，體現咗海外遊子對家鄉親人嘅體貼同埋責任，所以其實都係咁樣，全部有咩古靈精怪自己啃晒。咁同屋企報平安就話喂掂嗰度撈得都幾好啊，好多人關照係嘛？諸如此類咧，嗱呢種情感表達咧就係深深植根喺中國傳統孝道文化同埋家族倫理上邊嚇。咁即係裏邊你再可以展開佢嘅，就係你報翻去，咁阿媽攞到你嗰封信，咁佢即係同啲鄉里人隻爹嘅時候都有嘢講啊嘛，係嘛？如果唔係都話喂，係我啲仔點啊？我仔就斷手斷腳啊，冚親頭啊！開唔到工啊！而家唔知點，即係唔會講呢啲啊嘛，係嘛？嗱，咁咧更重要係呢個僑批咧喺代際傳遞中一代代啊嘛，就不斷強化海外潮人嘅文化認同啊！呢個緊要啊！我就因為甩咗呢一橛咧，所以我就好遺憾啊！真係啊！如果我今日能夠就講到許老師8成，高醫生7成咁上下嘅潮州話咧，我就真係不至於咁樣嘅狀態啦，係嘛？即係會多啲嚟呢度同大家交流下。好啦，好多第2、3代華僑雖然唔識講潮州話，但係通過咧閱讀祖輩嘅僑批咧，可以感受到同家鄉嘅情感嘅聯絡嘅。咁就都係，因為我喺泰國啲朋友。個老友咧，我同佢好熟嘅。咁佢其實去到即係我哋嘅下一代咧，已經冇潮州話，都幾濕滯。即係雖然佢兩公婆都係潮州人，都係泰國華僑，都喺泰國咁多年，兩個之間就好有趣。一係就講泰文，一係講廣東話。
就好少講潮州話，於是嗰啲細路係唔識講潮州話。嗱，通過呢個咧，就知道咗即係感受到家鄉嘅情感聯結咧。咁我相信套戲裏邊都應該唔少呢啲嘅，係嘛？即係已經播到好多代啦。阿孫嗰代翻去揾翻轉頭，就通過橋批咧睇到呢啲咁嘅情感。嗱，呢啲咧基於血緣同文化嘅認同感咧，就可以話係成為全球潮人網絡長期維繫嘅精神基礎嘅。呢個係確實係咁樣嘅。好，下一張。嗱，呢個緊要啦。呢個咧就係對於橋批嚟講咧係一個好適合嘅一個切入點，就係數字人民。數字人民試下嘅親緣強度同跨國匯款。嗱，點解用數字人民咧？橋批個量都相當大嘅，裏邊咧嗰啲信息咧都非常豐富。咁我哋搞歷史研究嘅，我哋即係我諗，如果在座有啲年輕人搞歷史研究咧，就而家冇我哋當年逐張卡片寫嘅嗰種嘅能耐。即係我就係一個 AI 人肉 AI， 當年就不停地將我見過嘅搜集到翻嚟嘅材料咧，就抄咗佢。由我為呢樣嘢特登做咗個櫃嘅，我哋叫卡片櫃。一掹出嚟咧就有晒嗰啲卡片喺度，每張卡片都有信息嘅。係好戇居嘅，但係又必須要做嘅。若干年後就發覺好有用嘅，因為我只要攞住嗰堆卡片咧，我將佢用各種嘅方式去重組佢咧，我大概知道我要講緊啲嘢，或者我研究嘅嘢有啲乜嘢嘅大致印象，咁我就可以去做研究啦。咁但係而家呢啲咁嘅笨功夫咧，嘥時間做嘅嘢咧，所以 AI 做咗啦，幾快手啊！嗱，所以咧，我唔知幾位喺即係包括阿苗苗係嘛館長喺我哋喺即係汕頭潮州嗰邊係咪已經進行緊將呢個橋批大量咁樣或者全體咁樣係餵入去嗰個人工智能裏邊？嗱，如果係咧，我真係覺得正到不得了，因為咧橋批裏邊咧好多細微嘅信息咧。你係必須要通過大量嘅閱讀同埋分析、組合、再分類，然後再去探索，你先知道佢講乜嘅，你先知道裏邊嘅規律係點樣，然後先至可以咧因此而知道橋批出現嘅嗰段時間裏邊咧，究竟喺即係潮汕嘅家人同埋嗰個海外嘅遊子之間嗰種關係係點樣嘅，同埋海外遊子佢哋嗰邊嘅，即係我哋嘅叫潮汕嘅華僑喺外邊，究竟佢哋個生活啊、工作啊、發展嘅細節係點樣？所以呢度咧，我就揾咗少少嗰啲研究成果嚇，有幾位專家嘅，睇睇佢從一個數字人民方式去引入。嗱，傳統橋批研究咧都係用咗歷史學文獻分析方式，即係我嗰種啦，係嘛？就寫咗，喂，正呢個抄低佢先咁樣，然後咧就將佢分類咁擺，係相當花功夫。咁同埋側重於個案解讀同埋定性描述啦。因為一個人嗰個即係閱讀量唔可能話涵蓋整個或即係以千計嘅橋批。咁嘅時候咧，都唔止千計啊，萬計橋批。咁你根本就冇辦法子攞到一個好完整嘅一個印象嘅，咁於是只能夠話揀一啲，譬如話某啲地域、某啲家族、某個時期嘅某一類嘅橋批就做一個研究。但係近年咧就係呢個即係 digital humanity 就數位人民方法興起咧，其實就係講緊大數據啦、大模型啦，係嘛？呢啲咁樣人工智能嘅嘢咧，研究者咧開始運用大資料啦、文本挖掘、社會網絡分析等等。對海量嘅橋批檔案進行量化分析，咁呢個方法咧建構咗一個包含數萬封潮汕橋批嘅資料庫，就呢個啦，係咪啊？係咪？通過編碼提取關鍵字段啊，等等啦，包括係匯款人、收款人、金額、關係、時間等等啦。我用統計嘅方法咧去分析，譬如舉例啦，呢度舉例啫嚇，揾兩個題目講下，就係第一個就係親緣強度
佢同跨國匯款之間嘅關係。好，下一張。嗱，親緣強盜咧，我哋就指匯款人同收款人之間個親屬嘅關係咁嘅程度，譬如包括係直系親屬啦，即係子女同父母啦，係咪啊？咁祖父母啦咁樣啦，旁系親屬可能係啲堂兄弟啦咁樣，差唔多表兄弟啦。遠親嗰啲就再遠啲，即係我哋算盤打得埋，但係咧都唔係成日來往嗰啲非親屬，即係鄉里人啦、朋友啦嗰啲，就分咗呢啲咁樣嘅叫做唔同嘅組別。咁可以睇到咧，通過呢個大數據碌一碌佢咧，用啲方法去睇咧，就睇到直系親屬之間匯款咧就係最頻密嘅。即係通常你當係阿仔啦，就寄錢翻嚟俾老豆老母啦，或者老公翻嚟寄俾老婆啦，係嘛？平均每年3至5次，咁即係大概你講緊係即係幾個月一次啦，係嘛？幾個月寄錢翻屋企一次，咁就支撐住呢個家庭喺潮汕地區嘅生活啦。遠親非親屬就係每年0.5次一次，咁咪梗係親疏嗰邊啦，係咪先？咁你寄俾老婆啊，寄俾父母㗎，咁啊寄咁多，得閒阿邊個老表都寄啲啦嚇，過年過節咁咪寄啲咯。咁即係你可以理解呢啲咩遠親同非親屬咧，其實佢哋都有自己嘅直系親屬嘅。咁所以咧收僑批咧，除咗收到自己嘅，都收到啲即係親戚會寄翻嚟嘅嚇。咁直系親屬平均匯款金額係旁系親屬嘅1.5倍，遠親嘅3倍，又係呢啲咯。又係親疏有別，你親直親嘅人咧就會係寄多啲錢啦，一路向外。咁呢個其實呢個中國人嘅嗰個叫做家族係咁樣嘅嚇，一個由自己開始將直系親屬擺喺隔離，即係一個圈咁樣向外。呢個差等結構啊嘛，由自己開始去到四海之內皆兄弟嗰啲唔知乜水啦咁樣，嗰個最大嘅圈。直系親屬嘅匯款都係用於日常生活啦、教育、醫療啦。嗱就係咁樣啦，即係話一個家庭咧，佢喺潮汕嘅生活其實就主要係靠僑批啦。我哋講咗點即係潮汕地區人口多、土地貧瘠生活唔容易，於是走出嚟咁樣。咁所以咧就錢。你唔使耕田，唔使種菜，唔使乜嘢，都攞到錢，咪可以生活咯。呢個就係僑批啦。咁其他啲咧就係遠親啊，匯款就係即係婚喪嫁娶建屋修祠等等啦。呢個我哋叫紅白二事咧。咁呢啲咧就會即係大家都會有嘅。每年咧你會即係有啲使費係呢啲咁樣嘅類別嘅咁樣嘅事情，你要使錢嘅。咁呢度咧就呢個咁樣嘅發現咧，就驗證咗社會學裏邊嘅強關係理論啦。即係跨國移民網絡裏邊咧，強關係親屬啦，比弱關係朋友同鄉更能夠提供穩定持續嘅經濟支援。咁呢個咧亦都可以説明咧，就係從譬如話至少我哋從晚清開始咧，晚清去到20世紀中期咧，咁中國社會咧本土嘅同埋中國嘅即係海外華人咧之間嘅關係咁樣，或者佢哋嘅往來咁樣。咁當然今天咧就我哋如果即係同樣呢個題目我哋去做研究咧，就另一件事情啦。即係我哋中間經過咗我諗最近呢大半個世紀，即係中國人向外移民嘅嗰個就係波瀾壯闊嘅一個歷史嘅歷程咧，又唔同晒咯。即係至少我哋而家咧。即係咁睇咯，我哋喺至少喺中國範圍裏邊咧，就我哋國家特別係近年嗰個精準脫貧扶貧嘅嗰啲咁樣嘅大型嘅項目咁樣落實之後，我諗冇乜太多人需要海外華僑嘅家人係將即係佢哋嘅經濟成果送翻去家鄉。支援佢哋即係當然最近我哋返鄉啦都唔係我哋啦，有啲朋友係附近就喺深圳東莞，咁佢都覺得
哎呀，早知當日就唔好游水嚟香港啦，係嘛？原來留喺嗰度咁爽嘅，淨係拆遷啊分係啊，即係收地都分到盤滿缽滿又唔使做，當日仲要游水游餐懵嘅咁啊，就係咁咯。好啦，嗱呢個咧就呢個結構咧就我哋再睇咧就研究發現咧呢個網絡呈現出典型嘅小世界網絡，即係裏邊咧有幾個重點。第一就係核心節點就係少數富裕僑領或者大家庭咧係連住好多分散嘅家庭，即係佢會係以某一個大家族就為一個中心點，就出現一個小世界網絡。咁啊社群結構咧就係頭先所講啦，以村落宗族為單位嘅聚類咧係比較明顯嘅。咁啊同一地區嘅僑批往來咧係會密集啲嘅。咁又係啲細範圍裏邊嘅佢哋之間形成咗一個網絡嘅。第三咧就係橋梁角色啦。嗱，批局經營者咧、船主咧、翻譯等中介咧，喺唔同社群之間咧，就會起到一個即係連接嘅作用。咁呢度咧就往往就出現嘅呢樣嘢嚇，因為其實大家明白喺喺鄉下裏邊咧嚇，裏邊生活嘅人同呢個即係華僑之間咧，中間係隔咗一個好大鴻溝啊！嗰個當然係空間上嘅、地理上嘅，亦都係即係叫做人際關係上嘅。咁中間有啲嘢你做唔到嘅，或者你唔想做啊，咪佢做咯，係咪啊？批局經營者咯、船主咯等等。嗱，呢個網絡結構咧，保證咗資訊傳遞嘅效果咧，個效率咧，增強咗整個系統嘅抗風險能力。咁就因為佢都相當緊密嘅，即係你可以想像一下，用翻而家大家最熟悉嘅咧，就係快遞或者係速遞，你用翻順豐或者京東都好，咩都好啦。你諗一諗，你呢頭落單嗰頭，你揾個手機，你就可以睇到你嗰件貨去邊度。當日一樣，不過冇手機啫嘛，你 check 唔到啫嘛，唔等於嗰件貨唔見咗喎，因為佢咧成個網絡咧係通過一個咁樣嘅發生嘅一個系統咧，係變得係相當緊密嘅，即係話你喺暹羅咁樣又好，喺新加坡嚇，你落單，你寫封信夾個錢落去，劈去批局，咁你就知道呢件嘢咧。幾時會去到翻到鄉下屋企人手上，係唔會甩嘅。好啦，即使甩咗點啊？某啲嘢，譬如某個批局冧一檔，唔緊要，有第二個啊嘛。咁咪即係好似我哋啲速遞咁樣，你一個速遞公司唔掂，有第二個繼續做嚇。好啦，下一個。舉個例子，我哋睇下泰國潮屬批文嘅裏邊嘅一個好得意，頭先。蔡總貼落呢個，即係你攞下面睇啊！即係一個橋批裏邊咧有文字咧，裏邊就錢你見唔到啦，係咪先？但係你再見到就係裏邊啲印啊！你見埋啲印之後咧，就知道呢個系統係幾咁之嚴謹嘅。好，我哋用泰國嘅印章睇睇，有好多種章㗎喎。商號章啦，就係批局嘅正式嘅名啦。咁啊，通常係方形或者長方形啦，咁就有個批局嘅全名嘅。咁呢個係最重要嘅章嚟㗎，即係有咗呢張抌落咧，就即係證明就嗱，我哋呢間批局咧就幫你承辦咗呢件事情。啊，咁呢個橋批上邊咧就抌咗呢個印啦，咁樣。咁啊，放心啦，負責人章。老闆同經理啦，咁啊多數係圓或者橢圓形啦，有姓名啦。嗱，就呢個點解要揾一個人上咧？就體現咗呢個人嘅我嚟擔保嚇，即係我喺度。就信用背書喺傳統中國社會咧有重要嘅意義。而家我哋揾唔到順豐、京東啊，有咩人抌個印上去嘅，因為唔需要，一個系統會即係大家相信。但係嗰個年代就係信人。人嗰個印嚇緊要。嗱，呢個驗核章就係喺標記款項已經核對、信件已經檢查嘅印章，通常帶有驗核或者核過咁樣抌咗上去，即係表示咧呢個橋批咧係已經進入去一個工序嘅某一個程序裏邊啦。
OK 啦，等個日期啦、日期章啦，咁記錄咗收件、發出、送達等關鍵時刻嘅節點嘅印章，咁通常係活動字粒組合嘅，咁根據需要調整日期啦。地址啦，就有批局啦、聯繫方式嘅印章啦，方便呢個客戶咧係聯繫嘅。咁最後就有啲譬如話急件啊、掛號啊等等啦，補價等等呢啲特殊嘅服務嘅印章。咁所以你睇到咁多嘅印章咧，即係表示嗰個橋批咧喺嗰個操作過程裏邊咧係經過好多重嘅手續。中間咧係有即係最正式嘅嗰個橋批局啦，同埋佢裏邊咧最重要就係佢裏邊有個人出嚟拍心口同你認咗佢。咁即係話呢單嘢如果出事咧，佢會幫你即係找翻條數俾你嘅。中間亦都話俾你聽，我哋經過唔同嘅手續做咗嘢啦，幾時去到邊度啊等等，有晒呢啲喺度。好，下一張。印章反映嘅組織運作資訊啦，咁你可以睇到就係有等級分工啦。咁又商號章嘅老闆同掌櫃保管嘅驗物章嘅普通職員等等啦，睇住咗明確分工啦。業務流程啦，咁就佢個印章嗰啲排序位置就反映咗標準化嘅業務流程啦。譬如話收件字又要抌收件章等等啦。咁頭先我哋嘅許老師話，擺喺度咁樣貼呢個唔可以貼喺其他地方，喺呢度。咁就有信用機制啦。咁裏邊嘅印章裏邊有銅啦、木啦、石啦、雕刻嘅工藝，同埋印泥嘅顏色，就即係呢度都係批局實力嘅顯示啊！即係嗰啲當然係有名家挑嗰啲就正嘢啦，係嘛？印泥都有分別嘅喎。大家如果有玩過呢啲嘢，知道10蚊8蚊一盒嗰啲同1000幾百嗰啲印泥係好唔同嘅，係嘛？印落去知道，有啲會化嘅、出油嘅咁咯，諸如此類啦嚇。去到呢位咧，往往都係咁啦。舊社會就係用呢啲細微嘅地方去顯示大家嘅差異，就係我係叻過你嘅，我係勁過你，因為我揾到姚公幫我題字，係嘛？咁樣文化融合泰國潮屬僑批嘅印章裏邊咧，有時出現咗泰文啦、英文同中文並用嘅情況，反映咗潮人喺泰國本土化適應同埋多元文化融合。咁呢啲就係即係已經喺海外落咗地嘅華人華僑，佢哋嘅喺當地嘅一啲嘅生活嘅變化，都喺呢啲地方可以反映到出嚟嘅。好，下一個。咁呢個咧，即係印章歷史研究價值，我哋唔講啦。總之你見得到咧，就可以喺呢度睇到斷代依據啦。你睇到嗰件嘢喺邊度嚟嘅咧？地理資訊啦、人物啦，同埋制度變遷。好，下一個。呢個咧，僑批全球潮人網絡建立中嘅核心作用，睇睇係點樣。咁第一個就係經濟聯結咧，跨國企資金流動嘅管道啦。咁你見得到就係喺未有銀行呢樣嘢之前，而家我哋而家就呢個地球係細咗好多嘅，因為我哋唔係淨係關注我哋自己本身所身處嘅城市或者地方，我哋講緊全世界嘅，係嘛？因此我哋譬如我哋做投資咁，而家好多時投資界佢台面有三部電腦嘅，因為睇緊3個唔同嘅時區嘅嘢咁於是咧就係全世界都喺度噶啦。咁但係以前咧就唔係，冇呢個情況，就冇交通、冇通訊、冇呢啲系統嘅情況底下，原來僑批咧就係即係佢最大功能咧就係即係跨國匯款跨國匯款。咁就有個估算咧，就係185年到1950之間啦，通過呢個渠進入中國嘅總資金額達100億嘅咁但係呢個就要即係再仔細啲睇睇，佢好似講翻中間啲匯兌嘅情況啦，咁就通脹啊等等啦，都要計翻落去。就係總之就係巨額嘅資金啦。咁你呢個巨額資金咧，就唔單止撐咗無數華僑家庭嘅生計啦。即係正如我頭先講話，即係如果你喺潮汕地區有某一個時代而你係冇僑批嘅，你屋企冇僑批嘅，即係可能唔知有幾多可能性啦。其中一個可能性就係
你又有錢到不得了，你都唔需要呢樣嘢，係咪啊？或者你已經係橋批嘅老闆啊，你真係咁咯。有啲就係連窮到連揾個人出海都冇嘅，咁即係呢個都要值得去研究下。另外就係成為近代中國現代化建設嘅重要資金來源咯。嗱，呢個的確係真嘅。咁其中一個咧係即係得益者啦嚇，或者就係好善用呢個華僑呢個網絡帶嚟嘅資金啊嘅匯款嘅就係孫中山先生嚇。咁所以佢話華僑乃革命之母啊。咁嗱到今天咧我都做過呢一個生活革命相關嘅研究咧，到今天我哋都冇辦法只有一個即係具體啲嘅數字，究竟孫中山喺革命嘅過程裏邊，佢收咗華僑幾多嘅即係經費去推動革命，係唔知道啊，因為收埋嘅錢咧好多時又去邊度咧，都唔完全知道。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翻去抄翻當年有套電影咧，叫做死啦啊！謝霆鋒嗰度十月圍城嗰度有朋友睇完之後就走嚟同我投訴，哇！冇搞錯啊！篡改歷史寫到亂晒大龍。咁我去睇啊，啲過癮喎！佢就係將所有呢啲歷史炒埋一碟啊，即係同一個。主人翁分別咧係代表幾個唔同嘅歷史人物，同埋裏邊咧就老作咗一啲我哋冇辦法自己喺歷史文獻裏邊即係揾得到出嚟嘅信息啊，譬如包括係以前叫會黨嘅，即係其實黑社會，即係我哋國父同黑社會來往嘅嗰啲故事。其實灣唔知點搞而家，因為好多係地下嘅活動嚟噶嘛，但係肯定呢樣嘢咧。就係佢好多經費係華僑俾嘅嚇。好，下一個資訊傳遞啦，跨越海洋嘅情報網絡啦，喺電報電話尚未普及嘅年代，即係冇嗰時候，因為咧僑批就係海外華僑同家鄉之間最主要嘅資訊管道啦，就係咁樣啦。你通過呢個僑批咧，其實即係大家互通信息啊。咁當然咧，你收到家書嘅時候咧，已經可能係2個月之後嘅事情。咁當然你要即係調節翻嗱 OK 嘅。我哋而家咧 send 咗個 WhatsApp 出去咧，你都係以秒計等人哋覆嘅。過咗分鐘你就覺得好唔耐煩啦。過半日已經舊咗，嗰單嘢已經就變咗啦。覆唔覆都冇所謂啦咁樣。嗰2日你唔好覆添啊！當冇睇過算數啦，唔係啲係搞住人哋。咁嗰個年代唔係噶嘛，總之你等到翻嚟咧，你將呢一封僑批同上一封黐翻埋去，再前面又黐翻埋去，就係成個故事就係咁樣啦。1年4封咁啊最多啦，係嘛？咁你咪黐埋嗰1年咪咁樣。嗱呢個就係一個資訊交換嘅管道啦。嗱僑批裏邊咧家事、私事嘅商業情報、政治局勢、社會動態等公共資訊，呢個好緊要。所以點解要大數據咧？點解要揾 AI 嚟做咧？就係 AI 可以幫我哋咧係索晒呢啲料，然後將佢撈亂搞勻，然後再分翻開佢。於是我哋就裏邊揾到，譬如話當時即係喺海外嗰啲遊子，佢講咗俾人聽，暹羅發生咩事啊？係嘛？又或者調轉喺批翻轉頭嘅時候，喂，我哋你屋企鄉下發生咩事啊？咁呢啲就可以喺嗰啲僑批裏邊係對翻。咁我哋做歷史研究好多時就揾呢啲信息啦，因為呢類信息咧，呢類信息有一樣好重要就係佢唔會造假。即係你同你阿媽講嘢點會造假啫？喂，我呢邊好咩喎？近排好動盪啊！呢個可能我要搬去第二個埠啊，諸如此類呢啲。於是你睇到原來嗰個年代嘅某一個地方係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好啦。嗱，呢個資訊網絡咧，幫咗潮人、商人把握市場機會咧，規避經營風險，形成咗早期嘅全球化商業視野。其實係嘅啦，我又即係講翻我幫阿陳智思寫個屋企嘅歷史嘅時候咧，其實陳拔臣就有呢種嘅即係遠見啊，佢真係好犀利。即係佢其實又亦都因為同鄉下之間有嗰個緊密聯繫咧，佢知道中國嗰個變化，亦都知道香港嘅重要性，於是咧就堅持咧就
嗌個老婆翻去生仔，生完仔之後帶個仔嚟即係香港啊，有慶叔啊，但係喺香港成長，全部規劃好晒。即係呢啲咧，就係你唔掌握嗰個資訊咧，你就唔知道除咗你生活個城市之外嘅地方係發生咩事。咁呢個咧僑批就有呢個好處。好，下一張嗱，文化傳承啦，身份認同嘅精神紐帶。我同阿許老師嗰度都學到唔少呢啲咁樣嘅語言、稱謂、禮儀等等啦。嗱，呢啲咧就喺僑批裏邊咧，就通過僑批就傳遞咗呢種咁樣嘅中華傳統文化，係喺佢哋即係親屬之間喺異地嘅交換之間咧係保留咗落嚟。咁就係咁啦，通過一代代僑批嘅書寫同閱讀咧，咁就保持咗同海外潮人同家鄉文化嘅聯繫啦。咁啊，強化咗族群嘅認同。的確係嘅，我哋今日譬如喺香港，我哋會覺得係潮州人啦，係嘛？就嗰個即係叫做我哋個族呢個潮州嘅族群嘅嗰個凝聚力係好強嘅。福建人啦，係嘛？咁再數落就唔係太多咯，好似譬如你話廣東人咁樣，死啦都唔知點講，係嘛？廣東人唔知點埋欄過嚟，因為太多唔同嘅地域啦嚇。我亦都冇話聽過話四邑啲人喺度特別係好有即係四邑人嗰種嘅團結，係嘛？又唔係咁嘅。好啦，咁你頭先講過咧，就喺異地出世嘅2、3代，就通過祖輩揾到自己嘅文化根源啦，係嘛？我記得喺東華幫佢做嘢嘅時候咧，喺義莊接待過一個潮州人嘅家庭，佢哋係第5代人，咁咧就第1代咧就係漂洋過海，我唔知點解嗰時去咗美國，佢哋就唔係去泰國，去咗美國，咁就過咗身之後，就佢嗰個遺骸咧就係經過即係完全安葬翻咗去潮州。咁然後咧，即係喺美國翻去潮州，又過咗幾代之後咧，最得意就係佢第5代嗰啲孫咧，潮州話好似唔識講，廣東話就唔識講，仲可以溝通到喺美國長大。然後咧，佢哋咧就決定咧，就都係翻去美國啦，就將佢嗰個太爺嗰副係嘛遺骸咧，喺潮州翻去辦手續，起翻佢拎翻去美國啦，成家人呢個咧就係有趣嘅呢個故事嚇。好，跟住第4就係社會資本咧，信任網絡嘅制度化。嗱，呢個就好得意嘅，全部講個信字。僑批業咧全部係民間運作，冇官府加持嘅，亦都冇法律保障，冇一個法規咧係話俾你聽呢件事情咧，如果出咗咩事，你可以循咩法律途徑去解決，亦都唔知去揾邊個官去告，係嘛？咁呢個係基於地緣啦、血緣嘅信任網絡咧，其實係一種係好寶貴嘅社會資本。即係好多時我哋話世風日下咁樣，其實就好多時係因為呢一類嘅社會資本，我哋一路淡化咗啦，或者喺現代社會裏邊咧，一路我哋少用到呢啲社會資本啦。於是覺得成個時代好似變咗啦，我哋而家好似唔知點咁啊，係嘛？以前咧我哋好講信用啊，大家講完就算數啦，得㗎啦，唔需要咩啦嚇。好啦，另外就係佢降低咗交易成本，提高咗合作效率啦，令到潮人喺激烈嘅商業競爭之中佔據優勢。咁即係好快手，通過呢個系統咧，就將嗰啲資金咧係可以即係轉移嘅。咁啊唔需要話咧，就經過中間揾個銀行啊，呢樣嗰樣咁咯。嗱，今日遍佈全球嘅潮商網絡咧，佢個信任基礎好大程度上係源自僑批時代積累嘅社會資本。咁我諗呢度都係啦，我哋今日喺潮州會館呢度，我哋喺呢度有潮州商會啦，有潮州文化協會啦等等，我哋都中間都有個都幾即係中心嘅一種關係，就係信大家鄉里人，大家信大家。好，繼續結語嚇，我哋講啦。
嗱，其實呢個咧僑批咧就好似一個普通嘅家書同埋匯款嘅憑證，其實係近代中國融入全球經濟體系嘅重要見證。嗱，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見證。咁喺即係其他地方嗱，我哋知道咧就福建係有嘅。我今朝先同李國興，佢係泉州人，咁我講話我下晝要嚟講僑批啊，我話哇係啊，我哋鄉下都好多咁。其實我喺泉州都見過，即係福建潮州呢兩個地方咧，僑批係好多嘅。咁當然亦都有啲係譬如台山入邊都有，咁再北邊咧就其實冇乜嘅，因為佢華僑唔多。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即係中國呢個地方點樣同中國以外地方有經濟來往咧？僑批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途徑。喺新嘅歷史節點上面咧，我哋回顧僑批嘅呢個歷程咧，就唔單止感受到海外華人嘅家國情懷啦、奮鬥精神啦，裏邊吸取啲智慧咧，係構建新時代嘅全球華人網絡咧，提供咗一個歷史借鑑。嗱，費孝通我哋嘅即係偉大嘅人類學家，佢話國美其美，美人之美，美美與共天下大同。咁咧就即係我哋僑批承載就係呢種跨越時空嘅文化自信同埋人類共通嘅情感價值。咁講未來咧就係曾經講過嘅啦，就係隨住啲數字數位技術嘅進一步發展同埋國際學術交流嘅深化咧，我覺得僑批研究咧係必將會取得更多突破性嘅成果。咁呢個遺產咧，歷史遺產必定能夠喺新時代煥發新嘅生機咧，繼續為促進中國人文化交流、增進人類文明互鑑發揮積極嘅作用。咁呢個咧，我今日咧班門弄斧咧就冇到呢度為止啦。多謝各位。